係咪先？今日有好嘢介紹俾大家。我諗 Family Mart 嘅襪咧就好多人都買過㗎啦，但係呢一對 Lawson 嘅襪咧應該就好少人見過啦。嗱，佢上面咧有 Lawson 嘅炸雞嗰個嘜頭啦，同埋我想講咧呢一對襪我已經係行咗10間 Lawson 咧都係揾唔到嘅。咁結果我喺大阪嘅街市嘅 Lawson 咧先至揾得到嘅。所以如果大家去到 Lawson 見到呢對炸雞襪咧係必定要買嘅。同埋我係好中意佢上面呢兩個橫間咧，呢個紅色同埋呢個泥黃色咧好有復古嘅味道，我覺得係超級靚嘅。仲有其實佢有黑色嘅版本嘅，但係黑色版本嘅話咧就淨係全黑色，然之後有個雞嘅嘜頭喺度，咁呢兩行橫間就冇咗，所以我覺得黑色冇咁靚。所以如果大家見到白色嘅話咧，係一定要買。咁唔講咁多，而家即刻着上腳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咁大家可以睇下咧，着上腳嘅感覺咧，我覺得長度係幾適中嘅，同埋咧質地上咧係比較薄少少，冇 Family Mart 嗰啲咁厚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中意薄襪嘅話咧，更加要買。嗱，咁求其襯翻對 Vans 咧，感覺都唔錯。咁同埋當然啦，我人本身有型啊嘛，着得都有型啦。